Hello，歡迎收睇 Manchester Select。真係唔好意思，我把聲繼續都仲係未好翻，差唔多病咗成個禮拜。我懷疑自己都係中咗類似 Covid 嗰啲嘢啦。但係唔緊要啦，最緊要琴晚開心。我琴晚都有捱夜睇嘅，所以都開心見到曼聯晉級啦，同埋都係算係今季其中一場睇得比較好嘅比賽。咁就直入正題啦。呢一場波咧，首先喺賽前咧，你就會見到。阿摩廉係將所有進攻球員擺晒落正選，即係有幾多就擺幾多嘅。後備咧基本上係冇晒進攻球員嘅。你話艾力神勉強可以擺前少少啦，但係其實即係冇前鋒啦，即係冇改變到進攻模式嘅一啲球員喺度嘅。以阿摩廉正路嗰套踢法嚟講咧，海倫同埋加拿祖平時都踢唔足90分鐘，所以你可以預見呢一場波如果要踢超過90分鐘咧，呢兩位球員係一定率先爆計嘅，因為嗰套體系對於佢兩個嘅使用同消耗係高噶嘛。咁再後備嗰啲咧，你亦都唔會特別想佢哋出嚟幫手射嘛，因為好多都係後生仔。當然可能烏加迪或者艾力神嗰啲 OK 啦，但係其餘後備其實你見到好多係真係比較年輕嘅球員喺度，所以一句講晒就係阿摩廉呢個排陣擺明車馬就係要喺90分鐘裏邊解決對手。我相信擺得呢個陣，喺隊內都會有個共識，就係喂，唔好諗咁多啦，唔好諗啊！如果射12碼點，如果加時係點，大家一條心喺法定時間之內贏對手，谷盡佢，唔好留力。咁我相信呢個係賽前大家都有嘅諗法嘅。至於皇家蘇斯達咧，喺週末就大輪換啦，布拉斯文迪斯啊、奧耶沙巴啊、久保建英等等，全部擺晒後備嘅，出嚟踢15至30分鐘度嘅啫。對住西維爾，最終係0-1輸咗俾對手啦。其實聯賽都排到去第11，都係問水噶啦。而皇家蘇斯達有幾多斤兩咧？其實我相信第一回合大家有睇嘅話，其實都摸得七七八八噶啦個底，大家都唔係咁好。皇家蘇斯達亦都唔見得好嘅，所以大家都係搏一鋪，搏希望喺歐霸嗰度可以盡量行得遠，有機會爭取到歐聯嘅席位嘅啫。咁曼聯方面最後就贏咗波啦。下半場仲要係有翻久違嘅一啲可能叫做強勢啊，或者對於個局面嘅全面控制，有啲運籌帷幄嘅 feel 嘅。咁就趁大家都咁好心情嘅情況之下，我都想頂咗一啲差嘅環節先啦，就係個開波開局真係差到不得之了，亦都唔係第一次。所以點解我哋要指佢出嚟，就係因為喂真係有問題嘅。其實一開波咧係亂到好似落場之前冇 brief 過我哋想點踢咁樣，好亂嘅。頭2分鐘我係數住嘅，班奴、斯亞斯同埋卡斯美路各自係交失過波，而佢哋交失嗰啲位咧係危險嘅，兜口兜面交失啦，然之後後邊嘅隊友係唔夠嘅，可以俾人即刻打到反擊嗰隻交失，所以係極之不智同埋極之低級嘅錯誤嚟嘅。跟住去到後防，啲球員拎到個波咧，好心急想傳走，好似驚咗粒波，好似當炸彈咁樣嘅，亦都好容易就忍唔住大腳向前斬，送咗個控球權俾對方。講緊係頭10分鐘未落後嗰陣時已經係咁樣噶啦。Even 係失12碼嗰球波，其實都係道估本身防守成功啦，跟住由守轉攻，又係好心急趕住喺中路直線向前帶啫，一個最容易俾對手攞得翻個波嘅情況啦，佢就真係中路向前帶，俾人偷到，跟住佢自己回唔切防，俾人哋喺進攻右路傳中成功，令到迪列治亦都有少少判斷上嘅錯誤啦，就踢跌咗奧耶沙巴嘅。咁所以我哋其實都識得拎自己嚟講笑，就係笑曼聯要失波咧，先真係開始嗰場波，好似要落後先識得開始踢波咁樣。其實係真係有啲原因嘅。我自己就覺得喺個集中力啦，喺個心理包袱，尤其是喺 Old Trafford 係特別嚴重嘅呢樣嘢，都係會係開波或者0-0嘅時候咧，唔知點解好緊嘅。緊張又好，手緊腳緊都好，總之成隊波大部分嘅球員都唔係一個最佳嘅精神狀態，
或者係個準備好不足嘅情況之下去開波，咁我覺得呢樣嘢係無論如何都要正視，無論係身體，無論係精神方面，都要揾出個原因去改善。如果唔係嘅話，就每一次落後先識踢波咁啊死啦，係咪先？咁當然呢一場好彩在嘅地方就係我哋真係好快可以攀平到啦。班奴同埋海倫嗰個傳中波就陣間再講啦。咁但係總之由嗰一刻追和開始咧，其實曼聯就開始壓制住皇家蘇斯達嚟踢嘅。咁啊唔講嗰啲埋門嘅質素啦，其實你係好清晰地見到中後場係有個 idea 點樣去 keep 個波，點樣去破對手嘅壓迫。破唔到嘅時候，幾時要去解圍？同頭10分鐘比咧，真係天淵之別啊，大佬！肯定大家都會睇住場波嘅時候，會覺得算係呢一個下半季踢得比較好、比較舒服嘅一場。咁其實點樣去理解嗰個舒服或者好呢？或者就係因為大家都會窺探到阿摩廉嗰套體系，如果行得通嘅話，其實係會點樣去運作？譬如我淨係拎後場組織嚟計咧，你會見到佢無論係縱向啦，即係向前向後個深度，或者係橫向用個球場嘅闊度都好啦。其實佢後場係有 option 可以傳到嘅。Once 佢哋掌握到嗰啲企位、嗰啲速度嘅時候咧，其實阿摩廉嗰套體系係如何運作，可以透過呢90分鐘裏邊揾到一啲眉目啦，或者叫做當然要呢一套體系成立嘅條件咧，係需要嘅。咁究竟呢一種條件喺英超存唔存在咧？其實就係另外一回事，或者佢能唔能夠持續，即係成季你都可以 keep 到有呢一種成功嘅條件咧。say 強度係咪成季都可以喺英超嗰度，曼聯比起其他球隊好，突顯到呢一個因素出嚟咧，係另外一個探討嘅問題。呢個我諗大家都未有答案住嘅，咁但係起碼你見到就係有行得通嘅情況出現嘅。咁至於咧呢一場波，其實贏場面啦、贏波咧有兩個關鍵嘅，兩個關鍵因素咧其實都係同強度有關。第一就係整體嘅速率同埋對抗性啦，我諗呢樣嘢係冇得睇唔到嘅。皇家蘇斯達咧有嘗試壓迫，但係好多時逼唔到。逼唔到之餘咧，佢哋就會令到自己個中場中空，因為我哋個 system 係會扯到個球場好闊啦，同埋拉開咗中路嘅空間。佢哋一逼唔到咧，其實個中路就好多空位俾我哋去推進或者係去進展嘅，所以佢哋施壓嘅風險咧就係在於佢哋中場會更加危險。所以佢哋逼咗幾球之後就放棄咗，即係好似過咗頭10分鐘之後，其實都無以為繼。兼且佢哋係唞咗好耐咧，都唔再去做第二轉嘅 pressing 嘅。咁你再會見到就係我哋嘅中場其實係贏晒，我哋跑贏啦，對抗性贏啦，突破嘅能力或者突破嘅球員都係贏嘅。俾幾個名字：杜古、斯亞斯、達洛治、海倫呢一啲球員，佢哋喺單對單，我哋唔好話單對單個人啦。總之我哋單對單就算背住個龍門，我哋一個人對住人哋一個防守球員，你 feel 到以上呢4個球員係有優勢，佢哋唔會失咗控球權先，咁已經係好有利㗎啦。可唔可以進展到第二回事？但係嗰啲波落到佢哋腳下，佢哋真係有能力 keep 到之餘，或者係可以創造埋下一腳波出嚟。呢啲嘢喺英超未必會見到，但係當喺前場我哋有咁多個球員係數得出係有優勢嘅話，可想而知皇家蘇斯達其實係喺好多點都受壓。當你一隊波有咁多點都受壓嘅情況之下，你係好難做到一啲真係好有效嘅對策出嚟嘅。而數據上亦都赤裸裸咁樣反映咗我哋嘅優勢。我哋嘅對抗次數係27次對人哋14次。即係話每逢3球波，曼聯贏2球，皇家蘇斯達先贏1球嘅爭奪。其實如果我哋有咁樣嘅數據或者咁樣嘅對抗性嘅優勢咧，就算我哋兩隊啊
踢一模一樣嘅戰術，我哋都會好優勝。呢一個就係強度嘅重要性，我哋點都會贏盡場面嘅。所以呢一樣嘢你可以歸咎於戰術啦，但係戰術嘅前提就係我哋嘅強度本身已經贏過對手。呢個就係第一點啦。第二點呢，奧耶沙巴，曼聯嗰個施壓嘅強度，即係前場逼搶或者前場反搶嘅強度或者時機咧，其實未算係做到好完美嘅。我覺得頂盡做到70分啦，即係都未算做到好有默契咁樣，同做得完美仲有一段距離。但係喺呢一場波就已經足夠啦。OK， 喺呢一場比賽就已經係一個足夠嘅程度，因為只要我哋一逼到皇家蘇斯達解圍，我哋成件事贏咗噶啦。啲高波一斬出去解圍出去，奧耶沙巴根本贏唔到。第一點，唔好話攞落嚟啊，佢連拎頭槌其實都好難頂得贏希芬啊，或者係迪列治啊，呢啲其實係好難發生到嘅。就算後段換咗冰島嘅後生仔20歲嘅前鋒奧斯卡神入嚟，好似稍稍有改善，但係嗰種嘅進步，嗰種嘅改善咧，係同英超嘅中鋒係完全冇得比，係俾唔到威脅我哋嗰條防線，係你可以拎到落嚟，跟住再完成埋個攻勢落去。Let's say 好似皇家蘇斯達以前嘅舊將，而家嘅瑞典神鋒伊薩，森林嘅基斯活。如果我哋尋晚係對住 Let's say 呢兩個中鋒嘅話，其實個場面會好唔同嘅。至少皇家蘇斯達解圍之後咧，我頭先講嘅呢兩個中鋒係會間硬都拎到個控球權落嚟，都可以拖到10幾秒，都可以保持到個控球，甚至乎俾到機會皇家蘇斯達喺中後場猜翻向前。但係佢哋冇就係冇噶啦，就冇晒後續嘅嘢。咁所以你會見到皇家蘇斯達其實自從賣走咗蘇洛夫之後咧，佢哋嗰個缺陷係好嚴重嘅喺個中鋒位置。咁亦都會更加明白點解皇家蘇斯達係咁需要依賴控球權去打組織短傳入攝，因為佢哋冇咁嘅能力去打一啲長傳或者高波嘅。咁兩個回合其實你都會見到，一旦佢哋嘅教頭伊曼奴呢一個嘅 Plan A 啦，入晒血嘅短波組織冇行唔通之後咧，其實成隊波係 struggle a lot 嘅。你會見到場上皇家蘇斯達嗰班球員係，喂，呢一套唔 work，咁仲可以點咧？冇晒方向嘅。你見到就算久保建英下半場，我哋識得防守佢啦嘅時候咧，佢係冇晒符 fit。呢個就係皇家蘇斯達其中一個輸嘅原因。所以兩個皇家蘇斯達咁樣輸場面、輸比數俾曼聯咧，其實都係同對波嗰個強度嘅比較。我諗呢個亦都係英超同埋西甲其中一個最大嘅分別。曼聯呢一場波係或者呢兩個回合咧，係強行用強度去碾壓咗一啲戰術上面皇家蘇斯達有可能可以贏到曼聯嘅地方。咁我諗呢樣嘢都係幾值得去探究啦。咁當然可以睇埋阿仙奴嚟緊對皇家馬德里，咁係咪真係強度又可以碾壓咗一切咧？我覺得去到歐聯嘅時間咧，亦都有唔同嘅講法，即係好似皇馬都贏咗曼城咁樣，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值得睇嘅。咁至於曼聯方面，我諗全部球員都肯定算係合格以上啦。咁用少少篇幅 J 下我哋班球員啦。咁一如以往咧，有幾個球員喺歐洲賽係特別證明到自己，或者特別揾到自己作為一個球員嘅定位啦。斯亞斯踢到好似貝碧托夫咁樣，你會睇到佢嘅潛力啦，同埋你係會睇到佢一啲獨特嘅特質，而嗰樣嘢係會係值錢，係咪絕對應用到喺曼聯喺英超身上唔知，但係佢自己作為一個球員喺而家呢個球壇裏邊咧，佢或者會闖出一片天嘅。咁啊，當然現階段佢啲射波啊頭槌都仲係差，我覺得直頭係屎添嘅，即係佢唔係嗰種射手嘅觸覺同本色嘅，佢諗嘢嘅方法真係唔係一個 striker。一嚟就要射門嗰種嘅，但係唔緊要，呢一個係佢獨特嘅地方啦，自己咁佢自己慢慢發掘啦。跟住卡斯美路咧就有啲好似歐聯版嘅卡斯美路啦，咁亦都再次證明你幫佢爭取到時間同埋空間，你做佢對腳幫佢跑緊啲咧，其實佢 kind of
去到呢個歲數都仲可以踢到好似個派路咁樣嘅。當然個類型唔係完全相同啦，但係起碼佢係放到波，同埋佢係揾到嗰啲嘢，佢可以俾落去嘅。第一下12碼其實係俾得好靚啦，之後其實佢同般奴都係好有默契 keep 住想揾嗰條線出嚟嘅。另外就係海倫啦，你會見到佢完全係食住咗蘇比迪亞，又逼到攞黃牌啊，12碼，咁樣你會見到海倫始終喺個身體質素上面佢有佢嘅威脅喺度嘅。咁啊，但係又咁講喎，當踢過韋斯咸嘅艾格特去 mark 佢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艾格特係冇問題嘅，所以海倫都唔能夠淨係靠呢樣嘢就揾到食㗎啦。佢要踢得更加聰明啦，作為一個射手，佢要更加知道幾時點樣去擺脫對手，點樣去揾個射門機會。咁同埋你都會見到海倫係個信心影響晒佢所有嘅埋門觸覺同決定。右腳又撻 Q 啦，左腳攞個波攞到好黐腳啊，好緊張，可唔可以攞到個波落嚟 ？Instead of 佢揾一個好靚第一時間嘅埋門機會，佢呢一啲係個信心問題搞彎咗佢。一個信心好嘅球員，佢諗都唔使諗就 ban 埋佢。但係佢而家低潮緊，咁冇辦法啦。但係我都樂見所有隊友都係不停鼓勵佢，去讚佢。咁呢個 vibe 就係我諗曼聯如果冇嘢可以追嘅時候，今季其實最大嘅進步就係大家都攬實對方，嘗試一齊上啦，嘗試扶起喺低谷嘅隊友。咁其實加拿祖個情況係一樣，就係唯有繼續鼓勵啦。咁最後就係般奴大帽，仲可以講啲咩咧？進攻、防守、死球，總之係乜都見到佢嘅。喺隊波最缺人、傷兵潮最勁嘅時候，佢就能夠乜嘢都參與，乜都做晒。前鋒完全唔識入波，你好明顯見到嘅。第三球佢自己射入埋，嗰個射術唔係話頂級，但係好過晒而家我哋有嘅一啲進攻球員。嗰球唔容易射㗎，射個網仔，射得靚係冷靜嘅，所有嘢都係。咁我之前有講過，佢訪問講過話，成隊都唔夠好啊，佢自己要以身作則。咁我覺得佢已經做咗，唔係話一定用入球或者罰球，係佢個 work rate 話咗俾大家聽。你想你而家實力唔夠好，踢得唔夠好，唔緊要，你總之你跑咗先，你出現咗先，你每一球去晒先。咁我諗，當你個隊長係咁樣做嘅時候，你其他嘅隊友你係睇到噶嘛？你係一定會俾佢感染，至少你唔夠膽偷懶。我成日都講呢個例子就係，至少你唔夠膽懶過去先咧，你會盡你嘅能力都擠埋出嚟先。咁我諗呢一個係好重要嘅。如果大家唔明佢，即係或者用一個好高嘅標準去量度佢，令到你覺得佢唔係好重要，或者曼聯唔需要佢嘅話，咁我俾3秒時間大家諗下，佢其實喺呢一段時間佢喺曼聯踢緊一個咩位？佢喺曼聯呢一陣子，其實大部分時間都係要踢一個雙8號，即係一個逗後咗嘅中場中或者係防中。但係你會見到佢繼續好似一個10號位咁樣去作踢一個攻中，而佢攻中嘅密度係你覺得佢就係踢緊個攻中或者副鋒位，但係佢唔係，其實佢踢緊一個8號，不過佢入埋禁區咁解。呢幾場波你會見到佢後上，跟住令到斯亞斯海倫係更加多機會可以擺脫對手，或者牽制對手，或者令到禁區入邊多幾點去接應嘅。而呢一場第一個12碼去接應卡斯美路嘅傳送，傳中俾海倫，又係佢突破越位啦，佢走最前嗰條線，跟住防守嘅時候佢又翻落嚟去幫卡斯美路。所以你係要 imagine 下佢其實個衝刺個段數參與嘅嘢喺個腳喺個跑動上面幾多先？其實同達洛治或者係道古差唔多，但係佢仲要放長傳，仲要埋門，仲要帶埋個波上去俾啲 killer pass， 基本上就真係所有嘢都關佢事，尤其是進攻嗰部分，啲人都係交俾佢去做最後一傳嘅。所以咧，今日睇完巴啦，今朝起身跟住落街第一件事唔係食飯，印咗字先。講咗成季，我呢件本身冇印字嘅主場咧，印翻件般奴先。咁我 IG 另外會出個 post 再講下般奴嘅。咁但呢度就唔講啦，我會打字啦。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 follow 我 IG 睇啦。關於場波咧，最後想提希芬同道古咧係打得 OK 啦，甚至乎外
界都好似幾讚佢兩個啦，尤其是考慮到佢哋兩個嘅年齡啦，佢哋加盟曼聯嘅時間好短啦，所以對佢哋都係讚多過彈嘅。咁甚至乎你會見到佢扯爆咗皇家蘇斯達嘅右邊啦，又12碼又紅牌。我形容咧呢兩位球員嘅活動範圍、對波嘅風格，完全就係阿摩廉理想3-4-2-1嘅邊中堅同埋翼位嘅要求啦，所以係好啱阿摩廉使嘅。但係唔好忘記，其實上半場喺我哋嘅左路防區咧，就係因為咁樣反而係踢得立立亂嘅。亦都係好突顯到由攻轉守呢一個問題。基本上所有3-4-2-1或者3中堅現時球壇見到嘅咧，其實攻轉守都係一大弱點嚟嘅。因為隻翼位一翻唔切，個邊中堅就要對喺個位置喺個 coverage 嗰度咧，係會危險好多嘅。就算你對到都好啦，其實你同中間個中堅個距離一擘開咗咧，就好多進攻嘅可能可以發生嘅。所以你唔會想經常見到希芬對住久保建英，呢個係唔健康、唔理想嘅環節。無論希芬贏唔贏到都好，其實唔應該經常出現呢個 mismatch 嘅，係危險嘅。咁所以我會話喺個侵略性啦同埋安全之間個平衡咧，其實對於呢套3-4-2-1係好關鍵，亦都係其中一個最難掌握嘅環節嚟嘅。所以我想帶出嘅疑問或者係思辨咧，就係就算曼聯最終能夠踢得出阿摩廉3-4-2-1嗰套精髓，其實呢一套 system 佢嘅風險咧都係好明顯嘅，而且佢嘅懲罰即係俾人哋由守轉攻，我哋由攻轉守呢個懲罰咧，正正就係所有英超球隊，唔好話英超，甚至乎英冠球隊都好中意，同埋都一定會擅長嘅快速反擊。所以呢一個就係我擔心阿摩廉嗰套體系擺喺英超，就算踢到最 fit 嘅時候，佢嘅風險可能比起喺其他聯賽執行咧都係大嘅。咁至於係咪真呢？首先阿摩廉要揾到佢想啱佢啱用嘅人，曼聯要踢出嗰個 the best version， 我哋先可以判斷到。即係 before that 咧，我哋都冇辦法去判斷。但係起碼我哋會有翻少少信心先啦，對阿摩廉嗰套體系係咪？咁啊，希望一直好落去啦。咁啊之後就講下嚟緊嗰場英超啦。其實贏埋李斯特城咧，我哋護級就好近望噶啦。李斯特城英超5連敗噶啦。咁單係呢一個數據咧，我就冇可能唔要求曼聯贏波。曼聯一定要贏嘅。一定要贏先收貨啊，最少。咁我唔係話曼聯係5粒星議食指數一定嚼硬李斯特城，而係我哋做人要有要求嘅。所以我覺得客勝呢一個賠率咧，其實算係好好分嘅。不過大家應該都仲記得或者知道就係曼聯上半場係接近唔識入波嘅。最近好翻啲啦，但係都係死球為主啦。再加埋上次足總杯碰頭，其實李斯特城都係先開紀錄嘅一隊嚟，左路嘅 cutback 跟住再補中啦，我諗大家仲記憶猶新啦。所以我覺得呢一場波咧都值得大家睇住場波嘅形勢，睇住頭15分鐘頭半粒鐘，再判斷究竟應唔應該支持我呢一個睇法，即係覺得曼聯應該係要贏到嘅。咁大家都可以睇住嚟玩啦。咁至於上場我登到完全反方向嘅新項目，個球讓球咧，今場波我會繼續上訴嘅。今次我會揀李斯特城受讓1.5球嘅。其實咧，李斯特城對上4場加埋咧得13次角球，即係場均得3點幾次，極少啊。咁但係調翻轉，曼聯冇得出道估，即係局用大洛治同馬沙拿維喺個側擊疊亞或者係人數優勢方面咧，未必好似呢一場咁有威脅。所以曼聯都未必多角球啫，上場對住阿仙奴1個角球2個角球，總之就好少嘅。咁唔緊要啦，即管睇下我咧係咪每一次2揀1都可以次次揀咗錯嗰邊咁犀利啦。咁如果大家唔知咩角球讓球咧，其實就係比較翻兩隊開出嘅角球數啦，然之後用呢一個數字嚟結算個結果出嚟嘅。咁大家留意下啦，即場一樣都係有得賣嘅，亦都一樣有得用派彩快。其實我上場都有嘅，不過上場對住阿仙奴咧，其實就1面倒嘅。
曼聯喺呢個數字上面係冇反彈過，所以基本上我都冇乜走盞嘅機會或者係時機嘅。咁除咗派彩快之外啦，其實呢一個角球讓球一樣有得過關嘅。同埋我想講就係呢個角球讓球咧，同大部分嘅項目一樣咧，10蚊就有得玩嘅，即係唔係要200蚊先有得買嘅，所以對我嚟講又係好啱我玩嘅。咁另外賽前買完啦，亦都可以過關啦。跟住賽前買完可以好似其他項目咁樣隨時止賺止蝕走人嘅，亦都可以用嚟穿其他嘅場次，再做派彩快都得。咁所以大家又多個項目去穿唔同其他嘅嘢啦。咁我就淨係推介呢一個李斯特城受讓1.5球，同埋我會揀曼聯嘅客勝嘅，係啦。咁至於你話李斯特城呢一隊波咧，其實就真係冇乜特別嘢需要講噶啦。咁我就提醒下大家啦，2月8號嘅時候，李斯特城足總杯輸咗俾我哋之後咧，佢哋踢咗4場英超，全部輸晒，冇入波。喺呢4場比賽裏邊360分鐘，佢哋嘅預期入球值咧加埋得1.3球嘅啫。真係慘不忍睹嘅成隊波，所以場面上我似乎雲佬真係救唔翻呢隊波嘅。當然我講完可能但係我覺得曼聯係冇任何失分空間俾佢哋嘅。曼聯一定要食住個勢去贏埋佢哋，哪怕有幾多球員受傷唔得攰周中又要打唔理㗎啦。呢一場作客一定要攞埋嗰3分佢先。呢個就係既然曼聯贏到皇家蘇斯達嘅時候，我哋對曼聯一定要提升個期望，咁希望大家星期日嘅深夜都會捱夜睇埋呢一場波去啦。今集嘅分析就嚟到呢度，鍾意嘅話記得 CLS， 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多謝會員嘅支持啊！如果想睇埋短片分析同埋文章，不妨 join 埋 Patreon 啦。